大家好，歡迎嚟到聽書貓耳，我係貓耳。今日我哋要講嘅呢本書呢，係一行禪師非常之重要，亦都係非常之慈悲嘅著作，以正念擁抱恐懼。大家諗下，我哋平日驚啲咩呢？驚老啦，驚病啦，驚冇咗份工啦，驚身邊嘅人離開我哋啦。我哋大多數嘅人呢，都係活喺呢一種對未來嘅恐懼，或者係對過去嘅後悔入邊噶。但係一行禪師嘅呢一本書呢，一開頭呢就講咗一個好震撼嘅觀點啊！我哋好多人都以為呢，恐懼呢係因為發生咗啲衰嘢呢先會出現嘅，但係其實呢，恐懼呢一早呢已經呢深植咁樣呢喺我哋嘅細胞入邊噶啦。呢個揮之不去嘅焦慮感啦，其實係嚟自於我哋咧出世嗰一刻噶。禪師咧就稱呢樣嘢為原始恐懼。禪師咧就要我哋咧翻去諗一諗，當我哋咧仲喺媽媽個肚入邊嘅時候咧，嗰個係一個完美嘅避風港，我哋係唔需要自己呼吸，唔需要擔心食嘢，唔需要擔心溫度。但係當我哋出世嗰一刻咧，突然之間咧，我哋會俾佢推到一個咧完全陌生嘅環境，我哋咧第一次要自己呼吸，氣管咧係會覺得痛啦，我哋第一次咧感受到寒冷咧同埋飢餓噶。喺嗰一瞬間咧，作為一個極度脆弱、完全冇自保能力嘅嬰兒咧，我哋心入邊咧有一份極大嘅恐慌。如果冇人照顧我咧，我就會死噶啦。呢份驚會死啦，驚被遺棄啦嘅原始恐懼咧，其實一直咧都潛伏喺我哋潛意識入邊噶。就算大個咗啦，每當遇到挫折，呢一份原始恐懼咧就會被喚醒噶啦。呢一度咧，禪師咧喺第一章咧講咗一個好重要嘅提醒：你心入邊嗰份恐懼咧，好多時候唔係你原創嘅。佢咧其實係代代相傳啦，係源自於你嘅祖先啦，源自於你嘅家族噶。咁大家可能就會問貓耳，禪師話咧恐懼咧係父母傳落嚟噶，係咪即係佢哋講咗啲嘢咧嚟嚇我啊？言語嘅灌輸咧當然係有嘅，例如細個聽過啦，如果你唔聽話，爸爸媽媽就唔要你噶啦。呢啲直接嘅說話咧，會變成恐懼嘅陰影。但係禪師話咧，真正嘅傳授咧，係一種無聲嘅習氣啊！你試想象一下啦，你嘅祖父輩咧經歷過戰爭啦、走難、大饑荒，為咗生存咧，佢哋隨時隨地咧都要保持住極度警覺啦、極度焦慮啦。呢一份焦慮咧，會變成佢哋生命嘅本能。就算到咗你父母嗰一代，生活已經安定咗，但係你父母依然係會帶住嗰份唔安全嘅習氣咧去湊你噶。佢未必會直接同你講我好驚，佢哋咧會喺生活入邊咧每一個小動作，例如係對你過度嘅保護啦，對金錢極度嘅焦慮啦，或者係一遇到變化咧就發大脾氣啦。其實呢啲咧都係將佢哋體內嗰一粒咧恐懼嘅種子，透過血液啦，透過言傳身教啦，慢慢咁樣咧滲入去你嘅身體上邊噶噃。一行禪師咧想我哋明白，你而家咧感受到嘅焦慮啦，其實係承載住呢幾代人嘅痛苦噶。你只係一個容器，裝住幾代人咧都未解決嘅恐慌。當你睇清楚呢一點咧，你就會明白點解咧正念修行咧咁重要。因為當你咧學識點樣擁抱呢一份恐懼嘅時候咧，你係幫成個家族排毒啊，幫你嘅祖先同埋子孫咧一齊揾翻平靜。講咗咁耐啦，咁具體點樣咧先可以處理呢一份恐懼咧？一行禪師咧喺書入邊咧教咗第一個好特別，亦都係咧大智慧嘅方法，就係擁抱同埋微笑啦。佢教我哋咧做正念呼吸，吸氣，我知道恐懼喺我心裏邊；呼氣，我對我嘅恐懼微笑。點解要微笑咧？
禪師咧就講咗嗰一句佢最經典嘅金句：Suffering is the mud, notices are not made of gold。嗱，中文咧就即係痛苦咧係泥土，荷花咧就唔係用金做嘅。嗱，恐懼咧就好似爛泥咁樣，雖然咧污糟，令人覺得唔舒服，但係佢正正咧就係開出平靜啦同埋智慧嘅呢朵荷花嘅養分。我哋對恐懼咧微笑，唔係因為我哋鍾意驚啊，而係因為我哋承認佢嘅存在，我哋決定唔再逃避佢，而係要將呢一堆爛泥咧轉化為力量。嗱，講到呢一度咧，貓耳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讀到呢一度嘅真實諗法噶。其實我第一次咧睇咧禪師話要對恐懼微笑嘅時候咧，我心裏邊第一個反應就係吓，有冇搞錯啊？我已經好驚噶啦，你仲要我對住恐懼微笑，會唔會太簡嚟咧？但如果你咧同我有一樣嘅感覺咧，唔緊要噶，呢一個反應咧係最真實嘅。但係到後來咧，我慢慢明白咧，禪師講嘅微笑咧，唔係真係叫你開心咁樣笑，而係咧係一種非對抗性嘅承認啊。就好似當你咧有一個好麻煩、成日嚟搞事嘅親戚咧，如果你同佢大打出手咧，咁件事咧只會越嚟越亂嘅啫。但係如果你開門對住佢點點頭，專業咁樣笑一笑話，嗱，我知道你嚟咗噶，請坐。但呢個微笑咧，其實係話俾自己聽，我見到你，我覺察到你，我而家喺度，但係我唔會俾你嚇到失控。嗱，以正念擁抱恐懼嘅第一集咧，貓耳咧想送俾大家呢一份咧陪伴恐懼嘅勇氣啊！唔好再逃避咧嗰個心裏邊咧原始嘅恐懼啦。試下咧相信一行禪師講，你嘅恐懼咧係泥土，佢係可以開出咧最靚嘅荷花。當你願意咧擁抱恐懼，你唔單止咧喺度救緊你自己啊，你仲喺度治癒緊你嘅祖先同埋未來嘅子孫。咁喺下一集啦，第二集入面咧，我哋會正式講咧點樣處理我哋性格入邊嘅習氣。嗱，咩叫習氣咧？嗱，習氣個習咧係練習個習，咁氣咧就係空氣個氣啦。習氣其實習氣咧，如果喺現代嘅說話嚟講咧，就即係自動駕駛嘅負面反應模式噶。嗱，你可以想象啦，習氣喺你大腦入邊咧係一條好深、行咗好多年嘅車胎痕。嗱，每當咧有事發生嘅時候咧，你係唔需要諗，部車咧，即係你嘅反應啦，就會自動咧跌落嗰條坑度咧，跟住行咁樣。嗱，呢度咧我可以舉少少例子噶。其實習氣咧係一種無意識嘅衝動啦。嗱，習氣最強大嘅地方咧就係佢快過你嘅理智。嗱，例如咧，有人一緊張咧就會瘋狂食嘢啦，有人咧俾人批評咧就會即刻反擊啦，或者係大聲鬧人啦，有啲人咧靜落嚟咧就想拎部手機出嚟啦。嗱，呢啲咧喺禪師裏邊嘅睇法咧就係呢個反應咧係你潛意識入邊嘅種子咧爆發出嚟，你明明咧唔想咁樣做噶，但係嗰股力量咧強大到牽住你走，你以為係你揀咁樣做。但其實咧係習氣幫咗你揀。嗱，習氣咧亦都可以話係由祖先承傳落嚟嘅記憶啦。呢個咧就係之前提及過嘅家族承傳嘅核心啦。咁啊，例如你想象下，當年阿公走難啦，為咗生存啦，佢必須食嘢食得好快啦，凡事咧都要爭先啦。呢種生存力嘅焦慮咧，就變成咗佢嘅習氣啦。咁佢點樣傳俾你咧？佢傳俾你爸爸先嘅，咁咧再由你爸爸咧就傳俾你。咁所以咧，就算你而家咧生活咧豐衣足食啦，但係你依然咧食到咧狼吞虎咽，或者你無啦啦咧會有一種唔夠資源嘅慌感。咁呢一種咧習氣咧唔係你嘅，係你家族代代相傳落嚟嘅記憶種子嚟嘅。咁習氣咧都係恐懼嘅變身嚟嘅。一行禪師話啦，好多負面嘅習氣，例如係憤怒啦、控制欲啦，甚至係過度忙碌嘅底層啦，其實全部都係恐懼。因為驚被遺棄啦，所以習氣咧令你變得好依賴啦，好想控制伴侶。
嗱，因為驚失敗啦，所以集氣咧令你成為一個完美主義者，令你咧生活得好辛苦噶。嗱，講到呢度，你係咪以為咧要消滅呢個習氣咧？其實就唔係嘅，而係咧要你咧覺察到佢。當佢咧想帶走你嗰陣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同佢講一聲：你好啊，習氣，我又見到你啦。嗱，當你一覺察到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再係自動駕駛嘅嗰架車，你可以攞翻個軚盤。嗱，呢度輕輕咁樣帶過咗點樣對住習氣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再詳細去講咧點樣唔被過去嘅陰影咧牽住走嘅。咁我係貓耳啦，多謝你今日嘅陪伴。今晚咧試下對你嘅恐懼輕輕點下頭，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